大家好，我今日要介紹重複嘅卡，我做運動卡啦。咁呢，我就用呢個盒嚟裝嘅寶石寵物，因為我中意卡通嘅。咁我揾完書包係呢個啦。咁就係咁嘅封面。咁呢個裝飾，因為假卡，咁我就當裝就冇咩嘅。咁首先係呢張。咁即係小妹嗰個第一條試鏡嗰條裙啦，呢個條褲，跟住呢就係呢對翼，就係 Angel Sugar 去爬山，跟住呢攞到嗰對翼嘅，呢個應該係刑警服裝，唔記得咗啦。呢個就係小光嗰條裙，呢個啦，小梅啦，自吹蘭啦，小葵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呢個都係小光嗰個衫嚟嘅，呢個就係佢小葵第一次試鏡嘅服裝，呢個都係啦。小葵試鏡第一次嗰對鞋嚟嘅，咁同啱嗰個起碼都一套咯，有啲呢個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嚇，呢條裙啦，呢個就係紫吹蘭嗰件衫啦。裙同埋鞋，我要呢一套嘅，我可以收俾你哋。呢個都好算好稀有嘅，佢同小光決賽第一次拎到嗰個 Spy Show 嗰個啦。咁仲有呢個嘅係小梅嘅，呢個就係嗰對鞋啦，小梅嗰對鞋啦嚇。呢個都一套啦，差唔多。咁呢個呢，就 Fashion Girl， 咁就係、小葵呢，要用稀有嗰啲精選服裝卡嘅，就係呢個啦，就係呢條裙啦。咁呢個呢，嗰個係同呢個一套嘅。咁個裝飾嚟嘅啦，咁咪呢？咁請收睇 Part 2，咁就我有嘅，咁我呀，拜拜。